應緊你嘅。我想第三次上去係真係當好似返咗屋企咁樣，係坐喺度同間屋相處下。1個鐘頭裏邊43年嘅嘢，你點樣攞得到啫？咁我覺得我自己似劫匪咁樣，一打開道門就即刻衝入去，跟住就立啊立啊立啊。咁其實係你冇時間去疏導自己情緒，冇時間悲傷。今宵請你多珍重，相愛偏不能容。呢一首歌同呢一度好貼切。直頭好驚訝，同我即係我冇諗過係咁惡劣咯入邊，所以就其實係唔開心嘅，都話佢係而樓下嚴重焚毀，搞到我間屋都溶咯，啲嘢好多都係溶嘅。咁啲地板又翹起晒啊，溶晒啊嗰啲咁。啲哆啦 A 夢嘅膠公仔咧都係嘅，攞到落嚟啊係發覺原來係溶咗入邊。好多實物帶得走，亦都好多嘢帶唔走。最唔捨得咪間屋咯，因為覺得都咁耐，同埋頭先話真要我媽咪啊，咁你同間屋講拜拜，真係講唔出，全部都係充滿咗我同個仔嘅回憶喺晒裏面，咁就變啊依家好似抌低咗個回憶，好似就覺得有啲傷心咯。今日啊，不忍別，還須別，係咪啊？無論有幾多個唔捨得，今日都要放手啦。係黐住我哋上去啊，主要帶小朋友上去，心情上就好開心嘅，都係上去拎翻啲玩具走嘅啫。其實我琴日行咗一轉，好辛苦啊。咁今日應該仲辛苦，因為我琴日行5樓，今日行10樓，帶啲冰嘅水咯。係啊，因為真係太熱啦。對我嚟講，最大嘅衝擊遺憾係嗰個地方係我哋一手一腳去建立出嚟嘅，咁但係就短短住咗1年就冇咗啦。呢個就係嗰陣時喺上樓嘅時候攞落嚟嘅。由呢一度開始咧，就一路列到嚟呢一度，係啦。咁應該入面都有嘅，但係就睇唔到。即係有時有啲人話啊，你冇咗一部，咪攞錢買個部咯咁樣。但係其實係你就算俾翻一樣嘅錢，我都買唔到同一樣聲音嘅揚琴，因為其實係每一部都係獨特嘅個聲音。要攞嘢落嚟嘅嗰個 list 入面咧，其中一個 column 咧就係 postcard。係啦，咁呢2張咧係我19年嘅時候去伊朗嘅時候買翻嚟嘅。係啦，咁因為 postcard 咧，除咗係人哋寫俾我嘅嘢係錢買唔到之外咧，其實有啲地方都唔係咁容易就去到。咁伊朗而家嘅局勢就係更加難去嗰度去旅行，咁所以即係冇咗就對我嚟講係可能以後都買唔翻呢2張 postcard， 咁所以一定要攞落嚟啦。咁跟住呢一張咧係越南嘅明信片嚟嘅，應該咧就係我大火之前住喺呢一間屋入面嘅最後一次旅行。我男朋友係喺越南度同我求婚嘅，轉換咗身份之後去煮一餐飯嗰個感覺會唔同啲嘅，所以係比較期待一齊坐低食一餐我親自煮嘅飯。即係你焗住要等咯。你會好忐忑，但係其實你又冇得諗咁多，冇嘢係你完全掌控到，咁所以就覺得啊，不如都係搞掂咗呢件事先，跟住之後先再慢慢去處理之後嘅事。
我發掘呢一堆嘢嘅時候就係手啦，呢啲係全部97年嗰陣時嗰啲，有啲或者5毫紙舊嘅，仲有揾到夾萬鎖匙有一袋。咁你放棄咗啲攞啲乜嘢？太快。其實依邊係望到海景，不過我冇影到。個海景係咁樣，我係好後尾先知道原來呢個係海景嚟，即係線到個海景。因為之前即係爬網嗰啲，所以一直都睇唔到。係啊，跟住我同我先生就坐低咗一齊影張相咯。係咯，望下屋企，我哋就咁樣坐翻呢個咯，好似屋企人陪伴咯。懷緬下咯，但係屋企其實係咯，爸爸整嘅鴨仔沖廁器都仲喺度。上次上去執好匆忙嘅所有嘢都好亂嘅，咁唯有今次真係執翻精彩嘅嘢。咁我揾到佢哋嘅遺物咯。因為爸爸發生意外當日就係嗰一日生日啦，佢就係啦，即係冇機會再同佢講聲生日快樂，希望係咯，希望佢哋安息。感覺好似係俾錢人哋燒自己間屋咁樣咯。每一個部門都話唔關自己事啦，但係其實每一個部門做多少少，或者可以避免呢場人禍發生。其實嗰幾日有個腦一片空白嘅，係好無助咁企喺度睇住啲火係咁燒。我喺屋企瞓緊覺，係我同事打俾我話大埔附近有火災，夾咗頭去個窗口睇下咯。咁啱冷氣機位嗰度係冇咗發泡膠嘅，咁所以我就可以睇到對面火燭，亦都跟住見到自己爬網係着緊火。一個火災唔係我嗰個燒，就搞到都係咁，好傷。我覺得係唔識形容，我都冇咗個家咯，係啦。即係其實而家唔係一個錢嘅問題咯，係唔合理啊！係成件事係唔合理，我哋覺得嗰3點幾億我哋嘈過㗎，不過冇用啦。最終個法團係要去。唔得，落咗，全部落咗啦。最嬲咧，嬲咩咧？就入邊有我媽媽留低嘅額啊、首飾俾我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個廚房入邊咧就有好多海味雜貨嘅，有一麻袋，我記得腰咁高嘅魚翅嘅歐翅嚟嘅。咁同埋有啲大花膠嘅，冇晒啦，嗰個都幾廿萬嘅。咁我問政府問房署，佢就叫我走索償。我聽到嬲到爆炸，點索償呢？我哋仲考慮緊啦。咁你講起呢件事，我記得12月初有單新聞，就話有個神秘男子咧就四出去收購宏福苑嘅業權，政府本身都好多出咗嚟譴責呢件事啦。政府今次就係攞咗好多善長仁翁嘅錢，就走去買宏福苑業主嘅業權。嗰個大維修，我哋俾嘅錢裏邊呢，有一筆係攞嚟買保險嘅。如果好似我記得，好似我睇報道，好似大概20億啦，咁啊一直都唔賠嘅。咁似乎就係等到until個業權轉咗手之後，就交俾政府處理㗎啦會。咁係啦，成件事就真係我都唔知點樣去評論啦。咁但係即係竊歐者誅，竊國者侯，我諗係咁嘅意思啦。咁我都唔知
而家政府係做乜？咁間屋係我嘅時候，點解乜都係話唔可以做？咁佢就話佢就唔講咁多啦，佢就話我自己打份工嘅啫。咁總之你哋就要遵守呢樣嘢，如果唔係咧，你係即刻要落翻嚟。覺得唔係一個價錢嘅問題，我真係辛辛苦苦供出嚟嘅喎層樓，咁你諗下咁個心血，咁你一句就話唔該你，咁我就要買你業權，咁即係總之成件事係荒謬咯。點解一定要我要賣咗個業權俾你？好倉促嘅時間。其實我哋未完全去決定賣定唔賣，我諗好多街坊都係同我哋一樣 struggle 咗喺呢一個位。我今年76歲，你叫我攞86歲去再處理呢啲問題咧，我哋係冇咁嘅精神啊！因為而家你可以希望盡快可以上到樓啦，希望嗰啲1-2年之間可以俾到地方我哋住嘅咧，我哋已經安心噶啦。大部分宏福苑咧，好多已經係上年紀啦。咁如果你話要去借貸或者成咧，其實呢個考慮你咯，個負擔。我哋好現實嘅，最好就今日同我講收購咗，後日俾我間居屋。我哋真係想安居樂業。即係請佢咧，本住一種良心，唔係佢急於想攞個錢去。即係做一個樓換樓啊，換物業。如果佢想表達，我好缺乏金錢，我好想盡快攞個物業，呢個係你嘅個人選擇。個仔都要生活，任何人都要重新生活，再去諗咧之前發生咩事，政府有什麼錯，邊個部門有什麼錯，我唔好話唔追究，刑事嘅嘢留翻政府去搞。但係對於嗰啲，我家人都死埋，我畢生嘅積蓄啊，或者心力擺咗喺個家園，你俾啲錢佢，係好安慰到佢心靈咧，即係真係治療唔到嘅。有一棟咧，好似係淨得一個單位係有損毀到，佢可能用錢去復修佢係可以做得到嘅，但係呢啲佢冇擺喺我哋選擇個方案入面，係啦，咁其實佢係冇尊重到呢一群人嘅諗法。我哋而家係被逼冇咗層樓。大家嘅諗法都可能會好唔同，咁但係無論大家四散去邊個地方，或者大家之後嘅決定會係點，都希望大家之後都係順順利利，最緊要人平安。